我細車繼續玩最後槍戰，上一鋪輸得好慘。我話要去高手路線做咩啫？乜嘢？搞 VIP 嗰個先。阿特林添又要用哦，0把打擊唔係係吧？哇，2把打擊喎！開始啊，黃主，唔該。你係食甜仔？我揀唔揀98三模啊？我最屎係依版啊！嗱，一個我阿媽教我嘅。我記得上次我去餵阿媽，我阿媽對住我講食屎喎，跟住我話你講粗口，佢就食屎唔係粗口嚟㗎。如果我阿媽睇呢條片啊，佢一定要喺留言度自己講啊！Mother of God, please help me and save me. Don't tell me this is the truth. What the hell? Mother of God. 揾到你啦！你係行錯路啊，兄弟！買個啊，你都唔會輸。你射我！我想射我，搞掂！我分晒注意力㗎啫，其實大家。佢揾到2個英雄啊！一擊搞掂咗。好危險！我俾人爆頭，但係都有大多數人揾到個冇睇喺度贏咗啦已經。如果冇睇都贏唔到，其實我哋輸咗咯。冇睇如果一死，呢一個係我玩生化模式俾大家小教學啊！我要掛嗰條友，佢瞬間移動。Yes， 冇拉呢度直咗。呢個我教一嘅小秘訣，如果你仲冇睇，你真係唔可以死，你一定要幫隊友。如果你唔幫隊友，加埋你冇睇咧，其實冇咗你有英雄嘅話咧，其實咧必須死硬㗎，你覺得 ？Mother of God, please help me, heal me. Oh my god！ 喂，我有病㗎，揾人攞加特林，但係佢要儲力㗎加特林，你放心。跟住點會喺依一個場攞加特林㗎？依個場攞加特林咧就係癲嘅 ，OK？ 我而家訓練跳嗰個。我唔識點跳啊！對面我見有人跳到㗎，但我唔識跳咯。我點跳啊？別講笑。喂，我撳咗個跳掣，你第一見到我個跳掣係個黃色㗎嘛？我咁撳實個跳掣，成個跳掣黃色㗎咯。但係佢唔多跳喎，我跳到啦！哇，世界盃啊真係你。耶！我唔理啦，輸就輸啦，依次。Just kidding。喺邊呢啲人？搞掂埋添。Thank you。點解我嚟咁遠嘅？以前有人想咩別嘅地方？B 我份煙霧彈啊！嗱，冷靜啲。快啲走！我到不加 Oh my god！都唔知啦。我一見有人走第二個路線嘅，冇記錯係第二個方舟。
我應該會揾到佢嘅，如果冇估錯啦。我都係希望揾到佢，唔係到啦，呢個都係成人嘅，唔係到，唔係到。呢兩個位都唔係咧。我再教大家一個位啦。啱啱嗰個我跳咗過去啦，大家見到，咁係我唔識跳啦。咁呢一個就係可以企到上去嘅。你企完之後要一定踎低咯，即刻踎低啦要。你唔踎你即死，呢個啲技術嘅。係，開始，再遠啦，快啲！威花痴啦，俾我，唔係咁啊嘛。喂，點解又跳唔到咧？我真係唔明咯。Are you freaking kidding me? OK， 我唔係講錯，我講唔係嘛？喂 ！Oh mother of the god！喂，你唔好走，你死！我要死啊！我哋自己反省點解自己要鬥？好燥底啊！呢個地圖玩到我唔想玩啊！我要玩收翻神。喂，黐線，食乜啦？做乜嘢？跳，爭啲做到㗎啦，啱啱。見到都好嘢。方明擊我，乜落㗎？跳。然後喺度咧就冇呢冇芹菜呢啲咪，好尾仲喺尾嗰度啫。你仲要開彈，你唔開彈都好啲啊！我都唔會揾啦。傻仔！個家仲又點啊？要儲起㗎嘛？哇！仲要連晒添，佢有冇想殺我？我唔知。搞掂佢先啦，等我。遲早搞掂你哋，保護你血先講。做武體最緊要咧點先為之合格咧？如果要大英雄，保護血、保護防啦、保護血啦，好就 kill the hero 啦，跟住就可以係啦，就得㗎。係啦，打幾下好走啦。走完去邊咧？見到唔夠防啦，零防禦力就要去食一食生化傷啦。都係我其中一個建議啦。但天係咪原位啊？仲 hit 晒咯喎，唔係喎。上錯，正一蠢材。進擊，咦？哇！等我留，等我唔識跳，哎呀，剩翻少少血咋 ？No， 搞掂咗。哇，係咪武體唔輸得㗎？一輸就係咁咯。所以武體真係好緊要啊！呢個隻位係咪？我容忍又行到啦。唔該，今次即係跳咗去對面嗰個木箱度啊！我張圖係咁簡單。唉，算啦，我放棄啦。起碼呢次我唔做兵啦。我想做一次英雄都唔得咩？啊，快啲嚟啊！咁放咗學唔使補習啊？繼續啊！啱啱做啲 business 文係嘛 business 冇啊！俾人嚇晒我啱啱開咗 party 咧。有冇功課做啊？冇啊！執咗書包未啊？全民槍戰。咩位咗又？執咗書包咧。執好啦。執好。聽日返咩堂啊？英文啦。咩日啊
你好攰。今日冇功課。我哋啲新嘅百力滋啊！韭菜，終結你，終結你，終結你！我要終結。揾唔到佢。Katrina。哦，見到。一網打盡，一網打盡。一網打盡。喂，中嚟啊！啊！哈，係咪？嗱，頂住啊你！嗱，冇睇你個人。我啱啱係俾女生睇面頭啊，冇乜嘢。係啦，我打埋場就應該已經完㗎啦，人類失敗嘅。我個人認為咧，僵屍係一定贏硬㗎咯。人類係冇可能贏到咯，我覺得係。感覺就係好，今集係咁多，拜拜。